好多啲粉絲朋友都話阿琪琪，我就係想揾地鐵站近啲嘅，亦都係想20-30萬可以買到一套單位嘅，間中先過嚟唞下嘅啫，當係度假，同埋間中過嚟呢邊玩下放鬆下嘅啫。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琪琪，今日琪琪咧過嚟大華御田拆一拆我哋嘅公寓產品俾到大家睇。咁今日琪琪咧就嚟到我哋大華御田，介紹我哋身後面嘅呢一座現樓單位公寓。咁至平嘅40方，買一層送一層，雙鎖匙公寓，講緊27萬可以輕鬆攞低噶啦。咁就係我哋嘅一個01至到12號啦。咁其中01係12咧係邊位嚟嘅，係49方嘅一個單邊位。咁我講緊咧係總價要去到37萬起嘅。咁就睇翻大家想揀40方定係49方噶呢兩隻積。OK， 咁現時咧介紹翻啦，我哋公寓產品係嚟我哋一個出入口係非常之方便嘅，就喺我哋售樓中心中間呢一個就係佢嘅入戶大堂嘅一個門啦。做得係出入方便，包括大家去坐我哋嘅一個業主巴士啦。一日來回個班次越嚟越多噶啦，7分鐘一個站就可以去到坑子地鐵站，而且係免費嘅。咁每日咧來回都有成20班車噶啦。咁包括咧去到我哋蓮塘口岸一日都係有免費來回1班車嘅，提供俾我哋港人朋友翻去香港更加方便，更加便捷。咁你公寓嘅話咧，同樣嘅買咗嘅話咧，人臉識別。拍卡坐一日嚟噶啦，而且佢呢個公寓產品呢，係樓下就有健身會所嘅，可以睇翻，而且有埋呢一個入戶大堂啦。平時管家小姐姐咧都坐喺度24小時有保安啦，咁側邊亦都有通道可以穿出去嘅。成個公寓產品呢，其實做得真係唔錯。平時大家可能喺屋企悶咗啦，落嚟呢度健下身，坐下。睇下我哋嘅公共圖書館，睇下書，行出去我哋一期嘅一個內園散下步都係冇問題噶，因為佢係連通公用嘅，大家一齊用嘅。2 lift 一層有12戶，咁琪琪就揀咗2套咧，性價比比較高啲嘅，但係亦想去影俾大家睇睇。OK， 咁我揀咗咧第一套咧8樓804，同大家介紹呢一套現樓嘅裝修完嘅雙鎖匙公寓，指紋密碼拍卡入到嚟，呢度一重門，呢度一重門，上面仲有一重門，3層門安全真係非常之穩陣係嘛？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區洗手間，佢就係冇窗嘅，所以佢嘅光線就比較暗啲啦，可以睇翻比較窄啲嘅成個洗手間。嚟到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廚房，一個開放式廚房，交付俾到大家有個抽油煙機，一個洗手盆，下邊可以擺放你嘅洗衣機、雪櫃仔。咁樓梯位下邊呢個位置可以整翻個訂製櫃。咁好多時呢，我哋1樓呢都係用嚟做客廳嘅，食飯廳同埋一個客廳，招呼朋友親戚朋友 friend 過到嚟，就可以喺晒呢度啦。上面作為休息區，或者有啲粉絲朋友唔係喎，我都唔中意帶 friend 翻嚟嘅。1樓係佢嘅一個工作室，2樓呢係佢嘅一個睡房，都 OK 嘅。或者租一層俾人，自己自住一層。咁望出去景，照一照俾大家睇睇。8樓望出去，同樣望我哋成個大華嘅一個內園，好闊落，望出去好正。亦都係總價最平噶啦，我哋呢個40方嘅，買一層送一層。咁2樓呢，同樣一個日式樓梯咁樣上到嚟，原木風咁嘅 feel 啊！呢度係我哋第3重門，門後邊呢就有開放式廚房啦，包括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呢，係做到冇窗嘅，冇辦法，佢中間位置係做唔到窗，除咗邊位啦，但係邊位又貴啲，貴10萬蚊49方嘅。咁呢一個呢係走廊位置上邊，咁多咗間房間仔送俾大家啦。點解04會比較平呢？27萬就係呢一邊呢幅牆冇窗嘅，
如果大家揀翻一啲積，好似11號房啊，價錢要去到33萬左右，咁呢邊就有窗㗎啦。咁變相成個2樓咧就南北通，通風通爽好多嘅。所以佢成排過去咧，雖然話間房嘅積一樣，但係佢每一套咧入邊咧都會有些少唔同嘅，甚至上有啲送嗰間房仔啊，好長一條走廊咁樣嘅。咁嗰一隻咧係10嗰隻積啦，都係貴啲嘅，都要去到30幾萬，係啦。咁上邊呢度咧望出去同樣嘅，望成個內園，同埋睇到我哋嘅一個1座2座，一個入住率幾高係嘛？越住越多人啦。嗱，咁我哋大華嘅公寓唔單止，其實我哋港人朋友買得多啦，我哋嘅一啲內地客戶、深圳客都買得多嘅，因為好多一啲單身嘅一個人嘅就唔想買太大嘅，就想細細地自己住啦，係嘛？總價平啲啦，性價比高啲嘅，住喺呢一度喺深圳上班，坐地鐵又方便嘅，咁好多都選擇買咗我哋呢隻公寓產品，因為對比翻深圳嗰啲公寓咧，閒閒地都要60-70萬起步啦，但係呢度咧講緊20幾萬至到30萬出頭就可以輕鬆攞低啦，變咗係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咁除咗呢隻積咧，我哋仲有一隻49方嘅大啲嘅積邊位，而家即刻去睇。嚟到第二套積就係我哋嘅邊位，12號單位512 5樓，咁出到嚟有個飄窗台位置嘅。咁呢隻積咧講緊係49方，買一層送一層，咁咧就有專屬嘅樓梯上去2樓嘅，咁我講緊最平37萬，再攞低呢一套啦。入到嚟呢一邊係一個飄窗位啦，另外一邊就係一個樓梯位，同樣係雙鎖匙，上下都有門噶啦。咁我哋嘅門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成個廚房一個膠庫實打實噶啦，地下全部都係複合木地板，包括門啦，係嘛？預留咗一個洗衣機位置啦，我哋嘅一個油煙機啦，因為係公寓產品佢通唔到燃氣啦，洗手盤係嘛？呢個飄窗到時可以整翻個櫥櫃。嗱，實質嘅交付標準咧就大家所見即所得啦。廚房嘅瓷磚上頂啦，係嘛？咁淋浴區嘅入嚟呢個沖涼室，照一照俾大家睇睇。嗱，咁呢個邊位咧好在咧，佢就有啲唔同啦，淋浴區闊啲啦，馬桶呢個闊少少啦，同埋上面呢度係有埋個窗嘅，有埋呢個抽氣扇啊，到時個熱水爐安裝喺呢個位嘅，係啦。咁嚟到呢邊咧就係一個樓梯位置，到時可以整翻個訂製櫃喺下邊呢度，整翻個儲物櫃。成個客廳位置可以1樓用嚟做辦公室或者係餐客廳，2樓用嚟做睡房都係冇問題嘅。你買咗由得你自己點樣設計都冇問題，係嘛？擺翻個梳化、茶幾、電視，呢度整翻個餐邊櫃、餐台食飯嘅都係冇問題。咁呢邊咧望出去咧5樓望花園都好靚。照一照俾大家睇睇，成個1期嘅內園係嘛，好正。成個花園嘅一個進度亦都非常之快，非常之理想啦。公寓園我哋頭先行咗一圈啦，一層都入住咗成2到3戶人家嘅，即係佢嘅一個入住率都越嚟越高啊。OK， 咁睇完1樓咧，我哋就上去同大家介紹我哋2樓。嗱，咁2樓嘅樓梯咧，同樣嘅做咗複合木地板，咁上邊呢度仲有一層門嘅，所以佢就雙鎖匙。咁呢度成層都全送噶啦。嗱，先睇翻呢邊先。咁呢邊嘅話咧，同樣係做咗個廚房，同樓下係對稱嘅。可以見到打開個窗咧，平時通風啊、剩啊都係冇問題嘅。當然亦都有啲粉絲朋友話：哎呀，真係2個廚房唔需要咁多喎。咁呢個亦都可以拆咗佢啦，整咗一間房喺呢一度啦。呢邊嘅景觀咧，其實都開揚嘅。望我哋燃燒中心呢一邊嘅，可以睇翻一個東向嘅。同樣嘅洗手間都係有埋個窗啦、鏡櫃啦、馬桶啦、淋浴區啦、抽氣扇啦，有齊晒噶啦。2層總共係5米，一層係2.5米咁嘅層高啊，都 OK 嘅。但係呢個位置咧，呢個飄窗就唔駁得啦，即係大家可能褪出嚟睇風景嗰陣時，就要小心個頭唔好撞親呢一個位啦。係啦，可以睇翻下，照一照望花園咁嘅位置。
上面咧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設計2間睡房啦，係嘛？擺張床喺度瞓覺啦、休息區啦，成個2樓咧就可以做到比較清靜啲啊嘛。咁呢啲雙鎖匙公寓咧真係佢嘅一個多功能啊，亦都可以辦公，亦都可以自住，亦都可以註冊公司咁唯一可能就物業費就比住宅會貴啲啦，5蚊一方啦。咁水電費用嘅話咧，全部都係工業嘅一個水電啦咁就比我哋嘅民水民電咧係會貴翻些少嘅當然用幾多記幾多。咁現時咧成個大華悅庭嘅一個公寓咧倒計時啦。最後得翻12套，賣完就收官之作啦。但係呢邊位嘅話咧，都係得翻個位數，得翻幾套嘅啫。包括我哋嘅一啲中間位置啦。咁頭先琪琪拍嘅一個04號則就講緊27萬。咁你如果想要再靚啲嘅位置咁就28、9萬、33、4萬都有嘅。咁就睇翻大家所揀嘅位置，咁就可以個價錢就會唔同嘅，一房一價係冇錯，通通係大裝修，然後即刻買，即刻就幫你網簽辦房產證，以40年嘅一個產權嘅，辦完嘅話咧就安排大家嚟收樓，係啦，現收。咁揾到我哋咧購買亦都有我哋一條龍服務啦，帶你收樓、驗樓係嘛，搞裝修，包括一啲家私訂製家電都可以幫大家去購買嘅咁就做到大家就非常之慳時間啦、慳力啦。包括我哋有啲業主朋友喺外國嘅嗰啲華僑業主喺美國英國都有嘅，基本上都係委託我哋幫佢收樓包括搞所有嘅一啲所有嘅驗收啦、家私家具啦，係嘛，都係冇問題嘅。OK， 咁今一集咧就介紹到大華公寓到呢一度啦，大家有興趣記得私信琪琪，咁我哋就下集見，拜拜。